Francesca 今年係19歲半。等先，19歲半你老實啲喎。好啊，咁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乜嘢四捨五入啊？由佢呢啲口音咁怪嘅，你邊度人？我葵芳。地鐵到嘅噃，即係香港啦。咁你口咩音咧？而家興啊嘛。得啦，唔使講嘢。多謝歡哥俾機會我嚟到呢個冬日嘅夜總會。我 Francesca 今年係19歲半。等先，19歲半你老實啲喎。好啊，咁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乜嘢四捨五入啊？由佢呢啲口音咁怪嘅，你邊度人？我葵芳。地鐵到嘅噃，即係香港啦。咁你口咩音咧？而家興啊嘛。得啦，唔使講嘢。多謝歡哥俾機會我嚟到呢個冬日嘅夜總會。我